Hello， 我係艾琪，不想自費實測一下根管治療，即係我哋講嘅杜牙根。其實之前洗牙嘅時候，牙醫已經同我講過我前牙係有問題，咁叫我盡快處理啦。咁但係最近就越嚟越痛啦，所以就決定今日上嚟搞埋佢。咁我揾咗一間咧喺羅湖口岸附近嘅，咁個店面都幾大。咁知道呢度咧有一站式啊、洗牙、種牙、修復啊、兒童口腔都有嘅。咁嚟到等咗一陣啦，咁首先姑娘就帶我去做個口腔檢查，咁照咗一個 X 光片啦，咁即時都好清楚睇到我嘅情況啦。咁牙醫都清楚咁指出我之前都知道嘅問題啦，前牙呢個壞嘅部分如果唔處理呢，只會越嚟越嚴重，到咧深圳呢度係會平啲，咁但係都會擔心價錢。咁原來佢呢度係有得買美團㗎，咁睇咗前牙就880蚊人仔一隻啦，咁我做兩隻就係1760。咁之後即時都問翻我香港嘅朋友，原來佢哋喺香港做杜牙根要成3萬蚊，而照 X 光片都要500蚊。咁呢度咧係免費啊。咁睇咗個環境同價錢啦，我就決定喺呢度做啦。其實成個過程咧就係感覺到有啲嘢轉個牙齒啦，唔係特別痛嘅。咁佢根管治療主要就係轉開個牙，就清咗啲細菌，咁等嗰啲細菌確認都被清除咧，就會填充翻個空間。咁流程大概就係咁啦。咁呢度咧有別於一般嘅流水店啦，牙醫真係會好細心慢慢幫佢做，咁做完都會有翻收據俾我。咁另外呢度有一個好驚喜嘅部分咧，除咗診所有主動咁去加我聯絡啦，咁亦都加咗牙醫嘅聯絡。咁預約覆診嘅期啊，同埋術後有啲乜嘢，直接就可以問翻牙醫啦。咁呢一個我都覺得係幾貼心嘅一個服務嚟嘅。咁唔知大家有冇杜牙根嘅經驗，又做咗幾多錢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咁前往嘅方法呢，喺羅湖口岸行過嚟都唔遠嘅，咁或者搭地鐵去到呢2個地鐵站，都係喺附近嘅。想知更多深圳好去處，記得 follow 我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